但係你一定要喺個 situation 裏面。如果你覺得你真係有機會，我可能會喺某個位望咧，你就可能為個角色準備一個袋主，或者一個劇本擺喺邊個位，去令到件事 smooth 化，對得起你嘅同學啊要。好啦，今日個天氣咧比較時光時暗啦，咁我哋可能最終都會揀嗰個 room 嗰盞燈嚟包一包。如果到時都唔知個天氣會咁，就算個天氣好都咁樣，落雨又更加唔使咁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用嗰啲室內光咧就好強硬啊，嗰隻光唔係好啱個 mood。咁所以咧我會揾啲布嘅應該會，睇下有啲即係令佢唔好咁硬啊個光。即係你提我哋大把布嘅，不過要透到光啊。咁導演你講㗎咯喎，即係幾時 stand by， 然後咧飆高單飆高嗰啲演員，即係你要控制成個 timing 成件事喎，你要好熟㗎，或者嘗試要熟。好，大家熄個電話未？咁明仔隨時準備撳掣。哦，你撳咗啦，錄咁長。冇。check 下你自己嘅對手，你個對手即係我哋有陣時要 check 埋對手，唔好淨係 check 自己。我記得咧，我試過有一次做一套叫2月14嘅戲啊，嗰陣時我23歲到嘅，我好震撼咧！我嗰陣時去到香港話劇團，所有人都淨係顧自己嘅啫，我出去嘅時候，即係佢哋係唔會理其他人出唔出嚟。大家準備好未？即係因為喺學校教唔係咁嘅，好理想化嘅學校，一定係一個團體嘅工作嚟㗎嘛。即係我會喂你整好未咁，然後希望成個嘢 run 得順係一個大家嘅事。但係當我第一次踏入社會做嘢嘅時候，香港話係佢講專業嘅啫，唔會講咁多感情嘅時候咧，我係好唔慣。甚至我記得做嗰個戲嘅時候，有一個 prof 爛咗啊，成箱有一個爛咗，大家都鬥快攞靚嗰個，然後你最慢嗰個佢就預咗你攞爛嗰個，即係當時係專業行先，因為嗰陣時而家都唔係依家，嗰陣時都仲有啲即係其他嘅啲叔叔姨輩咧，即係佢哋係嗰啲專業行先，好似翻工咁。咁我記得我係好傷心嘅，因為我係絕對會，如果見到一把遮爛咗，我諗辦法令到我個同僚點樣我攞到一把唔爛嘅遮㗎嘛，即係喺提早發現我而家，佢當時係鬥快攞咗唔爛嗰啲咯。咁所以我想分享呢樣嘢係。對我嚟講，我 believe 劇場係唔係淨係地燈係本身開咗，得我教㗎。好，我問係你嘅。係。地燈係本身開咗。係。因為我想睇咯，如果係嘅話，幾時出音樂啫？唱幾度啦 ？OK。好，講你整埋先，即刻講。冇，我就係話我哋要一齊咯，即係喺我個 believe 裏邊，劇場係大家個生命嘅一個融合咯，咁就會 powerful 好多，就係咁啦，好簡單。好，大家睇一睇自己啲嘢係咪包晒？我 check 一 check 今日如果唔包燈嗰啲面光係點啊？留意翻，我有依套音樂先嘅，然之後就係係啦，跟住係啊，同一條。好，到時張台就會出。問問題，到時張台就會出。我一陣就要開電話。張台打橫係咪？要你意思？打橫，但係仍然後邊要有一尺俾人捐嘅，有人好似要喺嗰度走嘅。應該嗰個係 Grace。我哋嗰日擺晒間日本房裏邊啦，如果我哋自己啲 personal 樣可以到時先。好啊，嗱 present on the stage， 你要知道個 stage 上面有啲咩嘢，每一腳踢咗落人哋個燈度啊，到時你要知道我哋而家呢一個空間係屬於我哋嘅，入有啲乜嘢我哋都要 sensitive 啊，要練習唔好自私啊，一定要睇晒所有大家。
聽導演講啦，佢話幾時開始咧，大家就準備啦。有啲 Q 位咧，可能你未聽過嘅，投入去做就得㗎啦。你要睇追得未啊嘛？唔係你話入咁你網㗎。睇下嗎？我哋想。你要睇佢得唔得啊？我哋之後就係住喺呢度。係。淨係你同我，冇其他人。終於乜都搞掂晒。係。起碼只係得我同你，冇其他人，冇其他親朋戚友。有啲嘢係啲時間嘅。我哋依家就喺呢一度，我哋就係會住喺呢一度喎，真係好難相信啊！真係啊，雖然好神奇。係真嘅，係真嘅，真係真嘅。之後我哋就會住喺呢個地方。我哋應該。我應該真係好好彩，我覺得真係好難相信啊！我都唔係咁相信同你一樣。係真嘅。真係好真。冇得再真。你真啲，再真啲。唔錯，呢個地方真係唔錯。呢個地方。時間真係要去安排，我哋終於到一個要住嘅地方啦。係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。不過像乜都搞得掂。係，一定會，因為有人話點都要有個地方住，冇人可以冇。係啊，不過有啲人就覺得可以啦，外星人又可以，或者你有呢個能力咯。點啊？呢度咪好唔錯咧？係，真係。呢度真係好唔錯。你中意？我係啊，你唔係咩？係，我都係。咁所有嘢都幾好。係啊，唔係咩？係啊，真係。但係聽到好似有啲。所有嘢都幾好啊。咁就好啦。你咧？係咯，你覺得咧？係，我都係。不過呢個地方真係唔錯。我都覺呢度之後會更加好，開哋啲嘢出嚟之後。我哋幾乎乜都冇喎。冇咩？哦，都真嘅，就有。之後逐啲，同埋我
係咯，係咯，我哋乜都搞掂，完美，你睇住嚟，同埋我係，我知我哋一定得嘅。嗯。呢個地方真係唔錯。不過嗯？我唔肯定我係咪真係中意呢度，好似係又好似唔係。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啊，幾好喺呢度。係嘅，我諗我都中意呢度，同你一樣。幾好喺呢度，唔係咩？係啊。過嚟啊！嗯？嚟啊！你見唔到咩？你見唔到我想有人錫咩？而家？係啊，傻佬。哦。咁過嚟啦，我聽嗰度過嚟我邊啦。好啊。話我知你諗緊咩？冇啊，冇諗到咩啊？咁好啊，即係話冇人會錫我啦。點會喎？我日日夜夜都想錫啖你啦，點解你咁樣諗喎？但係而家冇，而家有，唔使啦，我而家唔想要啦。但係頭先你先話想要嘅。但係頭先都冇做，我想㗎，唔係你咁樣諗㗎。你都冇。 sorry 咯。對唔住啊，傻佬。錫得咁細膽，遲啲嗰啖會大啖啲㗎啦。放心。不如我哋睇其他房啦，然後冇嘢冇嘢。點行啊？啊，等陣先，等陣先，做咩啊？你等一陣啊。喂，你聽我講啦，我真係好開心，我哋終於揾到呢度。我都係。不過唔知應該點做好咧？即係想像我同你會住喺呢一度。做我哋嘅細路，好多細路，一啲細路，唔知就係有細路啦。我知我哋會搞掂。你知？知，梗係知啦，你唔知咩？唔知啊。咪就係知咯。啊，係知嘅，算係知啦。係，我都係知。一陣。但係唔好啦。哦，我頭先先買嘅，係咯，我諗住你會中意添。係啊，我中意。你覺得附近得定係個 feel 唔好啊？唔係啊，唔係你咁諗，不過其實我係今日你嚟之前我買嘅，我諗住係咯，佢可以係我哋嘅入伙禮物，或者其他嘢咁樣咯。唔錯嘅個諗法。係㗎，你想唔想試下推下佢？我真係要。咁又唔一定，唔一定。我諗就唔係太中意。係咯，你唔一定要中意嘅，唔一定。點就好。我唔係呢個意思啊。或者啦，可能。我想話，其實你係未肯定我哋講嘅小朋友。你真係一定要講。我想講。不如我哋四周圍睇下。四周圍睇下其他房。我唔知我敢唔敢喎。如果你咁嘅話，係。你一定要。我都諗唔入嘅。
但我想講，講我有啲嘢想俾你。係啊。勁喎，真係。係啊。我之前喺度諗咧，我應該要準備啲攝影皮俾你。 OK。咁你就得。好啊。但係點解你唔過嚟啊？唔好同架車一齊啦，企嗰度，佢唔係咁重要啫，係咪？由佢啦，由佢。跟住我哋四周圍行下，睇下其他房。嚟啊！好啊。咁嚟啦！但係架車可唔可以抌咗佢啊？抌咗佢。好啊。點啊？好好喎。係咧，係咪好好啊？真係唔錯，我從來都冇見過架 BB 車咧係咁靚㗎。我都冇咯，所以我買都係因為咁啫嘛。嗯，係，因為咁所以買咗。係啊。但係我唔知我哋應唔應付得到喎。搞唔掂㗎，我諗我哋搞唔掂。過多一陣，再覺得好快。係，盡可能咁快，好似即刻咁快。再過多陣。過多幾個月，你聽我講。聽住，我哋而家就四周圍行下，睇下呢度啲房。而家即刻去。哇！要去咁遠啊？嚟啊！一齊啊！點解唔推埋架 BB 車啊？過嚟一齊推。我哋要住喺呢度幾耐啊？我哋住咗喺呢度好多年啦。我哋住咗幾耐？你唔中意呢度咩？但係我哋住咗好多年啦，喺呢度。冬天、春天、夏天、秋天、冬天，或者我哋可以搬去另外一個地方住。但係真係咁樣㗎啦，可以有啲咩唔同啫？我覺得好好喺度。但係我哋成日都喺呢度，一係就喺呢度，一係就返工，成日都喺呢度。我預咗係咁樣㗎啦，係咯。可以有啲咩唔同喎？你睇到咩？但係一定有啲嘢可以唔同。
嘢可以唔同，唔可以好似成日都係依家咁樣。冬天嗰啲係唔一樣嘅冬天，春天、夏天、秋天，然後冬天、春天。夏天、秋天，但係春天不嬲係咁嘅㗎啦，總會有啲咩唔同喎？可能係唔會啊，但係我知所有嘢都好好。至少我覺得呢個好好啊！係，我知嘅。咁你又想點？都會係一樣。係依家一樣。如果你想搬嘅，咁一係我哋即刻去揾另外地方睇下。我諗都會係。係，都會一樣。有一個。因為我哋冇小朋友啊嘛。你真係一定要講。係。你講咗咁多舊啦。係咧。不過講嚟都冇用。佢哋而家瞓緊覺，細個都係。我哋已經有兩個細路，係。佢哋係好健康嘅小朋友，佢哋係好乖嘅小朋友。佢哋而家瞓緊覺，好快瞓着，然後好快。我哋仲未可以肯定啊。幾乎可以肯定。但係全部都係一啲開始。我哋會搞掂，你睇住。咁好，你講㗎？會搞掂。會搞掂嘅，你睇住。之後仲有好多日子都係要食啊，要餵啊。我哋會搞掂嘅，唔需要太擔心之類嘅事。你可以肯定。永遠冇嘢可以肯定，但我哋會搞掂。點解你可以咁肯定咧？所有嘢我哋都會搞掂，一路都係，同埋同埋將來自然會搞得掂啊嘛。咁樣諗嘢就要咁樣諗嘢。係，然之後事情就會發生，你會睇到。然之後乜都搞得掂。係，會搞掂。所有嘢都會搞掂。我知㗎，我會。所有嘢。
唔識我啊？唔識，點解會識嘅？你邊個？從來都冇。從來都冇見過我，從來都冇。你從來都未見過我。冇，或者可能係，我諗有咁嘅可能。咩可能啫？你可能從來都冇見過我，但我一直都喺度。你睇，你知㗎。係有咁嘅可能。有咁嘅可能啫？我明啦。唔係，你唔明。我明。唔明，因為冇可能係嘅，唔係你咁諗㗎。不過你一直都識我，你知嘛？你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就已經喺度，我一直都喺度，就係呢度咯。係。所以咩？啊，冇咩所以，第二啲嘢嚟嘅，係嗰一日發生嘅事咧，係我唔舒服，我又行唔到，所以我就攤咗喺度啦。然之後佢一嚟到啦，你唔舒服，攤咗喺度，講唔到嘢，乜都唔得。嗰日係。不過咁係咩咧？啊，唔係，不過咁係咩咧？不過咁係你嗰陣唔舒服，仲發生咗咩事？之後係，哎呀！你有冇事啊？係啊。唔係喎。喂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乜嘢嚟㗎？發生咩事啊？喂，你發生咩事啊？喂，你聽下啦，聽唔聽到啊？發生咩事啊？你唔好淨係攤喺度啦。嘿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唔好淨係攤喺度啦。咩事啊？聽唔聽到？你一定要起身啊！你唔好成日攤喺度啦。
咩事啊？唉，你冇唔舒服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就咁就。唉，哎呀，你咩事啊？起身啦！哎呀，你起身啦！求下你起身啦！起身啦你！哎呀，我求下你啦！你起身啦！你做咩事啊？講句嘢啦！你唔好就咁就，我好掛住你啊！你同我講句嘢啊！啊！你一定要應下我㗎，求下你啊！啊！佢同我住咗喺度好多年，冬天、春天、夏天跟住秋天，咁樣好多年。但佢去咗邊？點解佢仲未返？佢喺邊？你聽唔聽到啊？應下我啊！哎呀，唔該你啦，起身啦，求下你啊！哎呀，你咁樣你嚇親我啊！求下你啦，你起身啦！你咁樣，哎呀，求下你啦，你同我講下嘢啦嚇！我同你啊，一直都喺呢度，我同你啊住喺呢度㗎，啲細路係咯。求下你啊！你一定要應下我㗎，求下你啊！你應下我啦！求下你啦！你一定要應我㗎！我哋住咗喺度好多年，但點解佢仲未返嚟？冬天、春天、夏天跟住秋天，佢話佢會返嚟，佢到底去咗邊？佢應該好耐之前已經返咗嚟，佢應該返咗嚟，到底去咗邊？你應下我啦嚇！佢咩事咧？佢就咁喺度攤咗喺度，但係佢又唔出聲唔應我咁樣，佢咩事啊？佢就咁攤咗喺度。係啊，佢就咁唔喐，跟住又唔講嘢咁樣啊！係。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嚇！但係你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我一定要做啲嘢㗎！嚇！我一定要做啲嘢㗎！但係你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唔係啊！我一定要做啲嘢㗎！我唔可以俾佢就攤喺度㗎！哎呀神啊！喺天上面嘅神啊！答我點解佢咧？佢咁樣攤喺度咧，佢又唔講嘢啦！佢點解唔可以講啲？佢點解就咁攤喺度啊？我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我唔知你講啲乜嘢啊！你邊個啊？到底喺度做啲乜嘢啊？我喺度住咯，我喺度住咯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唔得，我諗我唔明。嚇！你唔可以幫我，咁我要揾個可以幫我嘅人，我要一定要揾個幫我嘅人去幫我，我要揾個幫我嘅人幫。哎呀！
你啦，一定係你㗎啦，你嚟幫我啦，你啦，你啦，唔得啊！我唔得啊！你唔係咩都知嘅咩？唔係啊！咁點解你喺度啊？應該我問你啊，點解你會喺度？你喺度做乜？你大婆講俾我知啊！我喺度咯，我一直都喺度。唔係一直都喺度。喺嗰度我哋都好多年㗎啦。係，不過我哋一直都住喺呢度，同3個細路。係啊，我哋一直都喺度㗎。係，我哋喺度。你哋住喺呢一度。我哋喺度。你住喺呢一度？係啊。你嚟咗啊？不過我唔係好明喎。記得啦，跟住翻去啊。但係你翻咗嚟，你翻咗嚟啊！你頭先一都冇應我啊！你翻咗嚟，我幫你。你有冇跌親啊？我覺得唔舒服。哎呀，頭先我同你一直講嘢啊，但係你冇應我啊！你都唔記得啦。哎呀，你攤咗喺度啊！我唔舒服啊。哎呀，等我嚟幫你，我幫你。唔係，我覺得我哋咁樣唔得啊。得㗎，我哋得㗎。你睇下，咁樣咪幾好？我覺得我哋咁樣好好啦。不過我諗你而家要揾下幫手，我冇你諗得咁輕啊。係啦，我哋得㗎嚇，我哋得嘅。先唔舒服。係呀，你有冇跌親啊你？唔舒服咯。形容下。我就係唔舒服啦。咪攤咗喺度咯。攤咗喺度啦。係啊。唔再講嘢啦。係咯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嚟到呢一度，好多年，冬天、春天、夏天、秋，好多年。跟住佢離開咗，佢永遠咁離開呢一度，而我就被遺留喺呢一度，而我就喺呢一度，係咯，我就係喺呢一度。但係佢點解佢去咗邊？發生咩事咧？點解佢跟住佢有一日翻返嚟呢度，佢話：咁樣嚇，咁樣幾好啊！幾多飯嚇？唔該你。咁樣幾好啊？係啊。係咪啊？ OK。係啊。有冇痛啊？腳有啲冤啦。你之前有冇整親過自己啊？唔知喎。你得㗎啦。啊！等我扶你。而家咁咪幾好，係咪啊？你行得翻啦，好似個細路女咁樣行，好似咧嗰陣時推住 BB
B 車嗰時咁樣行啊！你仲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哋嚟呢度咧推住架 B B 車？我記得。係啊，你而家咧就好似嗰陣時咁樣行咯，推住架 B B 車咁樣，好似個細路女咁啊，行得幾好啊！唔知我嗰時原來係咁喎。係㗎。不過咧，我諗我哋都要考下紙啦。等啊，小心啊！等啊！係啊。就係咁攤咗喺度，我講唔到嘢，我又行唔到，我咩都唔記得啦，唔記得晒。就係咁樣，你攤咗喺度。係啊，我攤喺嗰度，但係我唔喺嗰度，就係咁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喺呢度，但係我又唔喺呢度，就係咁樣咯。你喺度，不過你唔喺度。係。我喺呢度，但我講唔到嘢，我又行唔到。不過我聽到佢把聲喎，佢講嘅嘢，但係我冇同佢講，我聽到佢把聲，佢講啲乜嘢？我話我聽唔到任何聲，我咩都唔記得啦。我話你知啊，其實我聽到晒佢講嘅每一隻字。但係你係邊個？講咗你知我係邊個咯？你講咗我知你係邊個？係啊，所以我知。你知。咁你係邊個啊？我時時刻刻都講俾你聽，我係邊個。你喺度嘅時候，我已經喺度。但係我唔知你係邊個喎。你梗係知啦。你淨係冇留意到啫。誒，唔好走啊！你講俾我知啊！你係邊個啊？點解唔肯講我知啊？你啊，就同其他人一樣，對你自己嘅嘢一無所知，你亦都永遠唔會明白。你唔明白你係邊個，又係因為咁，你就冇辦法做你自己啦。不過我都係隨口噏下，噏完都幫唔到你啲乜。而家咧，係唔好啊！唔好走！你同我講啲嘢，嗰啲我聽得明嘅嘢係乜嘢啊？我哋可以搬，我哋可
揾另一個地方生活㗎。做乜都好，講乜都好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啊！唔好走。係啊，今日遲咗少少啊。係咯。都唔知點解咁多嘢做㗎，做完又做，做完又做，但係我係做極都做唔完嘅。係，我諗都係咁㗎啦。我諗我要食啲嘢啊。好啊。哦，原來你已經食咗啦。係啊，但係我整咗2個人嘅份量，我可以整翻熱俾你食㗎。唔使啦，係咯，我諗我自己整咯。我應該開支紅酒，開心啲啊嘛。唔好啦，今晚都冇乜心情。啊，不過如果你想飲嘅話，你自己開翻支啊。我或者聽晚都可以飲翻杯嘅。不過咧，如果我認識你嘅話咧，你今晚一個人會對上佢啦嚇。係啊，大家好。啊！我諗我真係要食啲嘢，都唔知點解咧，硬係好肚餓，餓到好似以前咁啊！食極都係咁肚餓，食飽就瞓，瞓飽又食。春天就夏天，夏天就秋天，秋天就冬天。然之後唔係咩？係咁嘅咩？係人都要接受㗎，好多生命就係咁㗎。春天就夏天，夏天就秋天，秋天去咗冬天。冬天之後春天。係啊。係啊！我醒起啦，今日要開個會啊。係咯，唔知點解咧，都冇辦法靜落嚟嘅嚇。真係冇辦法。冇辦法。跟住所有嘢都唔同晒，全部唔同晒。只係換咗另一種方式。永遠都係咁，但又永遠都唔再一樣。你啊，我揾咗樣嘢俾你啊，應該咧幫到下手嘅，你試下。我諗真係可以幫下手喎。係啊，你試下佢啊，佢得嘅啊。好啦，我哋都呀，我哋都老啦。我啫，唔係你。喂，咁我唔清楚喎。我越嚟越老，你冇喎。我哋都老咗啦。你要唔要試下啲拐杖啊？好啊。有啲猶豫喎，或者我哋越嚟越老啦。唉，到連行步路都要用拐杖啊！你聽下，咪行得幾好係咪啊？係喎，好似要幾好咁啊！
好好啊，幾好，係啊，行得越嚟越順咯，好似。誒咁咪幾好咯。聽住啊，望住我。我哋要食啲嘢㗎今日嚇。咁我咧陣間出去買嘢食啊，因為你而家對腳咁樣啊嚇。好，唔該。你有冇啲嘢我要幫你買啊？我暫時諗唔到有啲咩咯。咁有冇啲嘢我要幫你啊？冇啦，而家已經好好啦，你都俾咗支拐杖我啦。你行到好好啦而家。咁我去買嘢先。係啊，我去啦。但係你到底係邊個？點解你會喺度啊？唉，米菜文啦，你係咁喺度問啊？你根本就知我係邊個。我唔知啊。知㗎。呢張雪櫃應該係頭先較早嘅時候，當司時同阿桑對望 ，Christine 着咗高踭鞋走，阿桑叫 Christine 唔好走，司時出咗場同阿桑 still 一陣對望，然後喺嗰度加插男一、男二入嚟，整翻好跌咗落地嗰個雪櫃，喺嗰陣時做嘅呢件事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劇本喺度。請繼續，請繼續。你 mark 低佢，然後。 mark 咗啦，但係。 no breaking 繼續。而家咁樣咯。係。 OK。應該同個 Christine 對望住，真係我哋互相鄙視嘅，我係見唔到佢嘅應該。我講頭先阿桑，我知道，咁即係佢個劇本係咁寫。係。係可能仲係冇錯冇錯，嗰度仲有嘅，要再夾翻頭先嗰度。除咗呢張凳要整翻好之外，男一男二走嚟執嘢之外，我哋要夾翻頭先嗰個 moment。 你嚟咗啦，好開心啊！係，我一定要嚟。係啊，你一定要嚟㗎，一定要嚟㗎。你叫我啊嘛。係啊，我叫你嚟㗎。或者係我哋。見翻係真係好。真係好開心你嚟咗。你愛唔愛我啊？我愛，我好愛你。我都好愛你啊！咁你幾時瞓？快樂。
你講咗幾個字？講咗，咁佢咩反應啊？冇乜我，成日話好，係咯，都係嗰啲嘢咯。我估佢應該都期待咗好耐。應該係啩？佢冇唔開心啊，或者其他啲咬字嘅佢咩？我覺得唔係咯，我覺得佢仲好似幾開心咁咯。可能係。咁啊好。講俾我聽，你諗緊乜嘢？我話冇諗啲咩。你係諗緊啲嘢嘅。冇。我諗我冇。你一定係諗緊啲嘢，不過你唔想講我聽。我冇諗我冇諗啲咩。係。咁你去邊啊？我淨係想出去行下一陣。咁但係你去邊？我淨係想行出去行下。但你講俾我聽，你去邊啊？我淨係想出去行下。我講咗啦。你想自己一個？係啊。我想。攤喺度啦！哎呀，起身啦嚇！你起身啦，同我講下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咁樣啦，你一定要起身㗎！我求下你啦，嚇！起身啦！起身啊！一定要同我講啲嘢㗎，嚇！你翻嚟啊！你嚇親我啊！唔得咯。翻嚟啦！我頭先跌低，之後就好咗。幫你起身啊！
你跌低跟住走咗嘛？我跌低，跟住走咗。係你跌低跟住走咗，係啊係啊。走咗就咁走咗啦，走咗，啱啱走咗，徹底咁走咗，走咗，已經走咗，徹底走咗啦。唉，我幫你起身，你我哋得㗎嘛？你起身，唔該。哎呀，係，你睇下，咪得咯，係咪啊？喂，唔得，扶住。放鬆啲，啊，放鬆啲。咁點解佢要嚟？點解佢要嚟？呢度唔係佢需要嚟嘅地方，所以佢唔需要嚟。定係佢想用另一種有趣嘅方式去表達佢唔喺度重要？係，佢想製造一啲分別出嚟，而呢啲分別係我製造出嚟，我有得去咁樣做。所以我同自己咁講，佢遲早有一日會翻嚟，因為我喺度等緊佢。咁樣係因為佢想我咁做咯，咁所以我咪咁做咯，就好似，你翻咗嚟啦？係啊，忽然之間想翻嚟睇下。幾好嘛？幾好啊！你都好嘛？幾好啊，多謝。做嘢好似平時咁忙。係啊，都係咁忙，一模一樣。你睇落唔錯喎。多謝。係咯，所有嘢都一樣，幾乎我嘅嘢都係。係啊。所有嘢都幾好嘛。所有嘢都幾好，多謝。咁聽落幾好。係啊，想翻嚟睇下，睇下以前啲嘢，同埋同你講聲 hello。好，係咯，呢度所有嘢都一樣，好攰。係啊，想翻嚟同你講聲 hello。係咯。你要走？係啊，時間過得好快啊，好似唔見晒咁樣啊！春天跟住夏天，夏天跟住秋天，你仲記得嘅係？係。但係原來你無論做任何嘅嘢，一切嘅嘢，所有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一模一樣啊你！咁樣講好似好傻啊！事實係咁啊嘛。我都覺得係。你要走？係啊，我都係啦。點都好啊，多謝你翻嚟。好重。你都係。我有嘢想講。我都唔係啲咩特別嘢嚟。你講俾我聽啦，我想聽㗎。架 BB 車，記唔記得嗰一日我哋搬嚟呢度嗰日，架 BB 車同埋
你要翻嚟。我會嘅。我嘅情況已經越嚟越差。咁點解你會喺度？已經撐唔住我啦，企唔到起身。我再唔可以做任何嘢啦，都講唔到嘢啦。我都係時候翻嚟探下你啦。記得呢隻歌，我哋以前成日聽。多謝你啊！係，雖然我哋唔係成日見。唔使啊，我哋個方式都唔同。我哋喺度好耐啦，嗰啲細路咧就喺第二度。係啊，係咁嘅。不過見到你真係好啊！媽媽仲有感冒，好傷心。係咁嘅啦。係。但係點解會咁嘅？佢，唉，好複雜嘅。遲啲啊，遲啲可能同你講。好。不過佢係啊，佢跌親啦，跟住凍咗一陣，係啊，咁啊，我揾到佢嘅時候就攤咗喺地下。我要認啊，我嗰時好驚佢會走㗎。不過咧，雖然佢冇講嘢，但係佢仲有呼吸。當時佢就想攤咗喺地下。係啊，之後你係冇事，你翻嚟，你好似同以前咁樣一樣，係對腳嘅。但係佢已經唔再講嘢。哦，開頭有講少少㗎，係之後冇再講啦。佢對腳撐唔起佢就冇再講嘢。真係辛苦你哋。但係我哋好好喎，係啊，總括嚟講都好好。我諗都係。
好嘛？好好啊，所有嘢都仲係咁，咁啊好啦。啊，我哋都好好啊。係啊，你明啦。總括嚟講，係咁咪幾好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所有嘢都好好。老啦，我哋都認㗎啦。不過都係意料中嘅事啦，係咪啊？我諗都係。但係佢點解佢唔嚟嘅？點解淨得我自己一個？佢永遠都唔嚟。究竟佢發生咗啲咩事？佢要嚟，佢到底係？哇！呢度大嘅，因為我以前住過嘅，然之後爸爸媽媽走咗，係媽媽先嘅，佢開始行唔到，喐唔到，而爸爸只係老得唔安在路。係咁，事實就係咁。然之後有一對年輕夫婦嚟住過，佢哋冇仔女，我覺得佢哋冇。佢嗰個應該呢早就搬咗去咗，大男嗰個就留喺度住埋下半世。係咁，事情就係咁。我會照顧你，我會一直睇住你。你唔係嘅，我都係。我會睇住。仲有啊，我會一直喺度。係啊，一直，我一直都唔喺度講，一直都。我永遠喺度，我將會永遠都喺度。爸爸可以做嘅都做晒啦，但係佢已經開始變老，唔再好似以前咁強壯。但係我一定要去另一度，我同我家姐都係，我一定要去另一度。使唔使我幫你啊？我哋好好啊。就好啦。哎呀，我哋可以嘅。唔住啊！係啊，我哋都好好。唔使擔心我哋啊！都要走啦。好啊，好啊，我哋會照顧自己嘅。
咁你都多啲嚟睇下我哋啊！唔係啊，遲啲有冇機會啊？我會啊，我會再翻嚟嘅。自己照顧自己啊嚇，唔使擔心我哋啊！而我喺度等緊佢。其實我係等緊，我諗我唔係等緊佢，我諗我淨係純粹喺度等，等完嘅嘛，同其他好多人一樣，等，繼續等，好嘛？點解佢唔嚟？佢去咗邊？佢可以講俾我知嘅，佢可以話俾我知佢幾時嚟，同埋佢幾時會嚟。我幫你，你有冇事？你有冇事？你唔好淨係攤喺度，你唔好淨係坐喺度。嚟啊！我幫你。你有冇事啊？你老公就會翻嚟啦，好快會翻嚟。唔好坐喺度啊！嚟啊！你有冇事？唔係咁㗎，唔係咁樣㗎。你有冇事啊？你老公好快會翻嚟㗎，你老公佢。我會幫你。多謝，多謝你。
淨化嗰個 music 嚟下，淨化嗰首 music，自己戰鬥。你行唔到嗰個 path 個燈慢啲。哦，呢個，而個圖要幫你黐翻好啲咯，等人哋會變咗拉伸。係啊，要明白你呢個嘢咧，你要係起碼半分鐘喺呢度，起碼20秒或者半分鐘，佢先會見到你個 path 原來係一個無限。而嗰個無限畫得乾淨、靚、黐得靚，你先出到。而家我唔知做乜，但係起碼係一啲嘢嚟，有兩個 spirit 嘅起碼都係。而你有個無限嗰個 path， 你睇下邊個位係咧？應該你呢個位最清楚。咁個明仔就唔會用嘅，明仔唔會用，聽唔到，你唔好用。我唔喐。咁我係譬如中間。你俾佢試下先。係啦，佢個中間點，你嚟 set up 佢嗰個八字。如果兩個都周圍喐咧，係冇一個中間點去 set up 個八字嘅。見唔見到？而家見到個八字啦，係咪？然後睇下幾時駁去個現實嗰度啦。跌咗落去。跟住女一走咗出嚟，然後又攞個麵包牛奶，兩個爭住鬥快出門口。係啦，所有一切最唔好心急，做翻你自己個人應該要做嘅事，唔好心急離開個台。最重要嘅係你係嗰個人，你係做緊你 situation， 你做1個鐘都有人睇你。你只要喺入邊1個鐘都係精彩嘅。兩個鬥快走，鬥快走，鬥快走。我覺得佢哋一出場唔可以有任何呢啲做作嘅嘢嘅，識晒。總之佢兩個一最現實個 now 出嚟。上翻頭啊！全息係啊，全息佢兩個出嚟咪就係呢度嚟㗎啦嘛。好啊。好，俾掌聲自己先，點都掹咗次啦。嗱，我唔知有邊個同我趕住走，我照講啊都要。導演同埋阿 Manny 要抄低晒啲屎㗎啦。咁要走同我自己睇住時間走，唔走嘅聽埋。